家有愛寵，開心無限，寵愛有家。大家好，歡迎收聽寵愛有家節目，我係譚敏賢。你而家收聽緊嘅係 AM1450 美國中文電台粵語台。嗱，咁講到打呼嚕啦，可能好多朋友都話好正常啫，人人都會有咁嘅機會打呼嚕噶啦。雖然有啲朋友佢係已經養成咗一個習慣，幾乎一瞓低就會打呼嚕噶啦。但係有啲朋友咧就可能會係比較攰嘅時候啦，咁先至會打呼嚕嘅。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，對於人類嚟講，打呼嚕真係正常不過嘅事啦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？其實如果屋企有寵物嘅話，可能佢哋都會打呼嚕呢？你可能話唔會啩？細個最多經常聽到話爸爸會打呼嚕啊，叔叔打呼嚕啊，或者係兄弟姊妹都會打呼嚕啊。咁大個咗之後，可能入到大學宿舍，可能同學啦，即係上下鋪啊，或者係室友啊，都會有打呼嚕嘅習慣。但係貓貓狗狗打呼嚕，可能好多朋友都覺得不可思議喎。如果你屋企有養貓咪，你又不妨留意一下，認真聽一聽，你睇下有冇聽過你屋企嘅貓咪亦都識得打呼嚕啦。咁當然啦，其實貓咪打呼嚕同我哋人打呼嚕可能就有啲唔同咯。咁可能有啲人聽到之後咧會覺得好奇怪，而貓咪嘅呼嚕聲可能會令你覺得好緊張啦，又或者咧成晚都瞓唔着啊，因為佢嘈住你啊嘛，係咪？咁亦都有啲朋友可能會問啦，咁究竟貓咪點解會打呼嚕咧？咁可能你話佢可能都係攰咗啫，咁好似我哋人一樣啦。有時做咗成日嘢啊，又或者出外玩完翻嚟之後，成個人會覺得好攰，咁就自然而然瞓覺嘅時候打呼嚕啦。有啲朋友又覺得，其實貓咪打呼嚕啊，幾可愛喎，個樣咧好 Q 嘅喎，甚至乎有啲朋友就將佢影低落嚟添下。咁但係其實你有冇真正咁諗過？貓咪點解會打呼嚕呢？究竟佢打呼嚕對於佢身體嘅狀況嚟講係好啊，定係唔好呢？有冇啲乜嘢嘅暗示呢？嗱，其實貓咪瞓覺嘅時候呢，如果經常打呼嚕呢，係有原因嘅喎。咁你不妨亦都留意一下啦。我哋今期節目呢，就準備同大家分享一下呢方面嘅資訊嘅。咁點解貓咪瞓覺會打呼嚕呢？嗱，第一種情況呢，就係佢天生特殊嘅一個面部構造喎。咁有啲貓咪咧，佢天生就有一個好特殊嘅面部構造，譬如佢長住一張又扁又平嘅包子面啦。咁由於佢個鼻骨縮短啦，而鼻腔內部啦同埋上呼吸道就會出現彎曲咁樣嘅結構啦。而呢個結構咧就會導致瞓覺嘅時候呼吸唔係太順暢啦。咁就會出現打呼嚕嘅現象咯。譬如波斯貓啦，又或者係加菲貓啦，呢一類品種嘅貓咪咧，佢哋個鼻又短又細，咁就好容易咧喺瞓覺嘅時候打呼嚕噶啦。咁除咗呢種情況之外咧，另外一樣咧就係睡姿唔係咁妥當，亦都會導致貓咪咧會打呼嚕噶噃。嗱，貓咪對周圍嘅環境呢，其實係比較敏感噶。咁當佢哋感到好安全嘅時候呢，佢哋就會好安心噶咯噃。咁佢安心咯，瞓覺自然就會覺得好舒適啦，好舒服啦。當佢好完全放鬆嘅時候，佢可能會瞓出唔同嘅睡姿吓。如果養貓嘅人一定會知道啦。有時貓咪瞓着咗呢，佢嗰下展現出嚟嘅睡姿呢，係真係好迷人噶。各式各樣嘅姿態都有嘅噃，咁但係當貓咪身體同埋個
頸啦扭曲到好大嘅時候呢，咁喺呼吸嘅時候就會出現空氣嘅阻隔啦，咁亦就係唔流通啦，咁從而就會導致媽咪打呼嚕咯噃。不過呢，呢種情況相對嚟講呢就會比較少噶，因為媽咪會覺得咁樣瞓覺嘅話呢，會係好焗住啖氣喺裏邊吓，咁又會通常呢會調整下自己嘅姿勢啦，令到個呼吸啦係更加暢順噶。特別係幼貓吓，貓 BB 呢，如果呢一種打呼嚕係非常之頻繁嘅話，咁其實佢係有目的嘅喎。原來幼貓呢係可以通過打呼嚕咁樣嘅聲音呢嚟同貓媽媽交流噶。有啲嘅幼貓甚至呢係通過咁樣一個打呼嚕嘅方式呢，就係想話俾媽媽聽，我肚餓啦，我要食奶啦，咁樣喎，係咪好奇特呢？嗱，咁除咗呢兩樣之外呢，其實第三樣呢，如果貓咪經常打呼嚕，你亦都要考慮一下，係咪佢嘅呼吸道發生緊病變喎？嗱，咁喺排除自然現象同埋生理反應之外啦，如果貓咪仲會出現經常瞓覺打呼嚕嘅話呢，咁好大可能係因為呼吸道發生咗病變噶。貓咪會出現鼻炎啦、咽炎啦、氣管炎啦呢啲嘅疾病，而呢啲疾病呢，亦都會令到呼吸唔係咁順暢啦，咁從而亦都會發出呼嚕聲噶。咁如果呢個時候主人唔係咁確定嘅話，最好啦都係帶貓咪去醫院啦，做一做上呼吸道嘅一個檢查，咁呢就確定佢唔係真係有問題，而係習慣性咁樣一個打呼嚕，咁你都會安心啲，係咪？咁除咗呢幾樣之外，仲有一樣喎，就係貓咪如果過度肥胖嘅話呢，亦都會打呼嚕噶。嗱，肥胖係貓咪打呼嚕嘅一個至關重要嘅原因嚟添噶。就同我哋人類一樣啦，如果過度肥胖啦，咁過多嘅脂肪就會包裹住體裏邊嘅生理器官，咁就會促使到貓咪呢，佢嘅咽壁肥厚啦，咽喉啊、氣管啊就會變窄咯，而軟腭肥大，好多嘅情況出現，咁樣一嚟呢，係唔係咁有利於佢嘅健康成長啦？咁二嚟呢，就係因為呢個肥胖呢，就會令到佢好容易打呼嚕啦。如果我哋唔幫佢減肥嘅話呢，長久咁落去嘅話，呢種肥胖繼續咁增長落去，對於貓咪嚟講可能會致命㗎喎。咁所以作為主人呢，千祈要注意啦，唔好令到貓咪呢過度肥胖。平時呢，就要規劃好飲食習慣。如果真係開始肥胖嘅話呢，亦都要為佢整翻一套減肥計劃喎。咁因為肥胖真係對佢哋嘅身體會造成傷害噶。咁另外一個貓咪打呼嚕嘅原因呢，就可能關乎疾病啦。如果貓咪以前瞓覺一直都冇打過呼嚕噶，突然間呢開始打呼嚕，仲要係好頻密，咁可能呢貓咪嘅呼吸道感染咗某一啲嘅疾病，譬如疱疹病毒啊、杯狀病毒啊、支原體、衣原體感染等等啦，呢啲都好容易造成上呼吸道嘅症狀啦，就會出現典型嘅瞓覺打呼嚕嘅狀況啦。如果發現呢啲嘅異常情況呢，咁一定要及時帶貓咪去睇醫生吓，有病從淺中醫，為咗佢嘅健康，一定唔可以疏忽噶。除以上之外呢，仲有第六樣喎。貓咪打呼嚕呢，其實亦都係示弱同埋祈求有咁嘅意願喺度嘅噃。嗱，當貓咪去到陌生嘅寵物醫院啦，又或者佢餓到呢已經係好慘啦，冇晒力啦，佢係好希望你能夠俾啲嘢佢食。又或者佢受咗傷，譬如骨折啊，或者呢係已經唔係咁喐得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呢，貓咪好多時都會發出啲呼嚕聲噶。研究人員就認為呢個呢，其實係貓咪表達示弱同埋祈求嘅一個方式喎。咁雖然同表達滿足嘅時候，佢都會發出呼嚕聲，但係兩者之間嘅呼嚕聲呢，頻率呢係會有變化嘅喎。咁係多好多人呢聽起身就覺得唔會啊，冇乜區別啫咁樣。咁但係
研究人員就畢竟係研究人員啊嘛，佢哋研究出嚟咧就發現，當貓咪覺得滿足嘅時候啦，佢打呼嚕嘅話咧，個聲頻呢就會係25到150赫茲嘅。咁如果示弱嘅時候咧，個聲頻呢就會去到220到520赫茲嘅噃。咁係咪差別好大呢？嗱，如果真係想貓咪健康咁成長，其實平時生活習慣真係一定要培養好噶，而且咧仲要多啲帶貓咪去做下運動啦。因為運動咧係可以消耗到體裏邊過多嘅脂肪，咁脂肪唔會堆積，貓咪亦都會健康好多噶。咁同埋帶貓咪去做運動，其實方式亦都有好多啦。咁比如同佢跑下啦，玩下啲小遊戲啦，又或者咧有一啲好基礎嘅訓練貓咪嘅一啲基本嘅常識。如果你屋企嘅貓咪係唔係咁中意喐嘅話咧，咁有咩辦法可以令到佢喐起身呢？主人其實係可以試下咧，攞啲小零食啊，咁啊，然後獎勵下佢啊，或者係誘惑下佢啊，咁樣。畢竟咧，貓咪咧都仲係比較貪食嘅。咁如果有呢啲食物嘅吸引力咧，咁可能佢就會願意同你一齊去做下運動，順便咧亦都可以鍛煉下身體咯。咁可能好多主人就會覺得啦，啊，貓咪咧成日咁跑嚟跑去，但係平時咧佢又好中意咧黐住自己，咁跑完翻嚟嗰日污糟邋遢，咁又成日走上張床。最麻煩一樣嘢咧就係有時貓咪咧會喺你張床上邊咧係瀨尿，特別係嗰啲幼貓吓。咁遇到咁嘅情況咧，可能好多主人都會覺得，哇，有冇搞錯啊？點解可以俾佢成日都走上床咧，仲要係搞到張床咧污糟邋遢嘅咧？有冇咩辦法咧可以令到佢唔會上我張床，仲要千祈唔好喺我張床度屙尿咧？嗱，咁其實咧，貓咪咧，佢如果係喺張床上面咧有瀨過尿嘅話咧，我相信咧，佢其實嗰個味道咧係好難處理得到噶。咁嗰個味道其實會一路咧都留喺嗰個被裏邊噶。就算你係洗過佢都好啦，但係佢都自己聞得到噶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想話啊，貓咪千祈唔好上床啦，咁呢個係生活習慣嘅培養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而家有一啲嘅情況，我哋可以幫下手噶，或者可以令到佢咧唔會真係走上你張床噶。第一咧就係及時咁清理貓砂盤啦。嗱，其實貓咪真係都幾中意乾淨噶。如果主人呢唔及時咁清理貓砂盤，貓砂盤太污糟，又或者個味道重嘅話呢，咁佢梗係情願揀一啲乾淨嘅地方啦。咁最乾淨嘅，哇，可能就係主人張床咯。於是乎，佢就可能呢唔去貓砂盤，而走上你張床去瀨尿噶啦。咁所以呢，平時一定要定期呢係幫貓咪去清理個貓砂盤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話，如果真係喺床上邊有瀨到尿嘅話咧，呢個嘅味道一定要想方設法咧係清理乾淨。因為咧，如果呢一個尿液嘅味道一路喺度嘅話咧，佢聞到佢又想去嗰度，佢哋以為嗰度咧係真係自己應該要去屙尿嘅地方吓。咁有時咧，幼貓佢真係唔係咁有性噶嘛。喺未識嘅情況下，佢又聞到床上邊有貓咪殘留嘅尿液嘅味，咁佢咪又是走翻上去咯。所以咧，主人一定咧，如果真係貓咪喺床度瀨咗尿咁計下，一定要清理乾淨吓，徹底咁清理乾淨。而且咧，亦都唔可咧就再俾佢咧經常上床，要培養佢嘅一個習慣。咁如果你話清洗點樣先可以清洗乾淨呢？咁嗱，除咗用清水浸泡啦，咁你可以用洗衣液啦、洗衣粉啦，清理乾淨啦，甚至乎可以用消毒水吓，或者係漂白水咧吓，再清理一下。咁第三樣嘢咧，可以杜絕貓咪上床屙尿嘅咧，就係最好幫佢做到一個絕育手術啦。嗱，貓咪喺發情期咧，好多時就會到處去亂屙尿啊、亂叫啊咁樣噶啦。咁佢其實係想通過咁樣嘅方式咧，可以散發一啲嘅氣味啦，吸引異性貓咪嘅注意噶。對於咁嘅情況，如果你係冇繁殖嘅需要咧，其實主人可以係喺發情期之前啦，咁就帶貓咪去寵物醫院做咗個絕育手術佢。咁樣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改善貓咪喺床上邊排尿嘅一個情況噶。咁最緊要嘅仲有一樣嘢就係一定要訓練佢去貓砂盤啦。
咁如果主人冇呢個訓練嘅話，貓咪又點識自己去呢？係咪？咁所以主人一定要及時咁樣對佢進行訓練啦，而且係要經過反覆咁嘅訓練，就可以糾正到貓咪喺床上面亂屙尿嘅一個情況啦。咁仲有一個情況可能就係，如果貓咪走上床屙尿呢，可能會係感染到尿道疾病所導致嘅。因為尿頻呢，有時真係控制唔住噶。咁當佢喺床上玩緊嘅時候，突然間佢好急好急，嚟唔切去貓砂盆，咁佢可能就會出現直情喺床上屙啦，係咪？咁如果你有發現到佢出現一啲嘅問題，譬如佢排尿嘅時候困難啦、疼痛啦，又或者係尿血啦等等嘅症狀呢，就要盡快咁樣帶貓咪去寵物醫院啦，俾醫生去檢查，並且咧要做一個針對性嘅治療啦。嗱，講咗咁多，其實就係話，原來貓咪咧佢會有好多嘅生活狀態啦。如果係打呼嚕嘅時候，可能會有咁多嘅原因。咁如果佢咁中意走上床屙尿，可能亦都有好多嘅原因嘅。咁可能有啲朋友就話啦，我隻貓咪咧好高冷嘅，佢平時咧唔係點理我嘅。咁究竟點樣嚟去認定呢個係主人呢？轉頭翻嚟繼續同大家分享啊！家有愛寵，開心無限，寵愛有家。歡迎大家繼續返嚟寵愛有家噶，我係譚敏賢。嗱，好多人啦對貓咪啦又中意啦，有時咧又愛又恨噶。咁特別係當佢唔理你嘅時候，又或者咧佢經常走埋嚟係都黐住你，行一步跟一步嘅時候，咁可能有啲朋友都會覺得，哎呀，點解你會咁樣噶？咁如果佢覺得你係佢嘅主人，咁佢想同你親近咯，佢可能時不時行埋嚟就一手搲過嚟噶咯噃。咁到底搲過嚟係唔中意你啊，淨係中意你呢？究竟貓咪係點樣嚟認定佢自己嘅主人嘅呢？嗱，其實咧有好多個方式啦，可以斷定究竟貓咪有冇認定你係佢嘅主人噶喎。第一個就係貓咪發出呼嚕聲啊，就係頭先我哋所講噶，貓咪會打呼嚕噶喎。當貓咪主動咁樣瞓喺你旁邊，又或者你用手摸下佢嘅時候，佢就會發出呼嚕呼嚕咁嘅聲，就好似我哋打呼嚕一樣呢。其實呢個就係貓咪信任你嘅表現啦。嗱，呢個呼嚕聲呢係貓嘅聲帶震動咁嚟發出嚟噶，證明佢感覺到呢個時候佢覺得好快樂、好舒適。咁你係佢嘅主人就係一定冇錯噶啦。而第二樣呢，就係當貓咪舐你嘅手，摸過佢嘅位置，咁好多時咧，主人摸過之後咧，貓咪都會不自覺咁樣去舐一舐頭先啱啱俾主人摸過嘅位置，好似咧就係話你做咩摸我啊？但係其實咧係佢喺度記住主人嘅味道，咁樣以後就可以分得出邊個係主人，邊個唔係主人啦。嗱，咁相信養過貓嘅朋友啦，都會有咁嘅體驗啦。就係經常行下，貓咪就走過嚟喺你個腳邊兜嚟兜去，仲不時咧攞個頭嚟咁樣去磨蹭咁樣去揩你隻腳。有時咧又攞條尾咧不停咁喺度勾下你啊咁樣。嗱，其實呢啲嘅表現呢，都係話俾你聽，貓咪咧係好中意你啦，又或者咧佢覺得你係佢嘅主人啦。咁有時咧佢會攞個肚皮嚟對住你嘅，咁而且咧。攞個腿盤對住你嘅時候，你點摸佢都冇問題。咁呢個亦都係絕對放鬆同埋認定你係主人嘅一種表現嚟噶。要知道啊，動物其實最大嘅弱點呢，就係個腹部噶。一般嚟講呢，如果唔係完全信任嘅人，貓咪係唔會將個肚皮喺佢哋面前去露出嚟噶。所以如果貓咪喺你面前主動咁樣翻滾，將個肚皮露出嚟，咁其實咧係喺度同你詐嬌啊，咁亦就係話好想你摸下佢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呢個時候摸下佢啦，咁佢亦都覺得得到咗主人嘅撫慰啦，佢亦會非常之開心噶。
另外一個咧就係好多時貓咪咧就會走埋嚟舐下你啊咁樣。咁貓咪之間咧，如果佢哋相互中意咧，都會互相你幫我舐下毛，佢幫你舐下毛，佢唔覺得咁會係污糟喎，反而覺得呢種咧係示好啦，同埋信任嘅表現嘅。咁所以當佢中意你，又或者當你係主人嘅話，佢就直情將你當成同類噶啦，完全信任你咯。咁佢咪亦都一樣咯，會走過嚟咧，不時咁舐下你嘅。咁好多時，如果貓咪當你係佢嘅主人嘅話，無論你係工作嘅時候啦，又或者你喺度玩遊戲啊、做嘢都好啦，佢會直接行埋嚟啦，就喺你個鍵盤上邊，一係就瞓低，一係就直接同你一齊坐低，或者甚至乎咧係會跳上嚟啦，捲埋一捲咁樣喺你面前瞓覺。嗱，呢啲所有嘅表現呢，其實都係貓咪對你有好感啦，而且咧好好奇你喺度做咩嘢，做咩唔理佢呢？同埋對你係完全信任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佢係咁樣做嘅話咧，你一定咧唔好太嫌棄佢啊。有時有啲貓咪又真係好中意黐人嘅。嗱，咁好多朋友養貓咧都會有咁嘅經歷噶，就係有時貓咪喺出邊玩啦，玩完翻嚟佢可能會帶咗一啲好特別嘅禮物俾你噶喎，譬如老鼠啦、麻雀啦、雀仔啦等等下。你可能會嚇一大驚啊！咁啊覺得哇，你有冇搞錯啊？點可以帶呢啲嘢翻嚟嘅呢？但係你千祈唔好責怪佢啊！其實佢咁做只係當你係主人啦，當你係朋友啦，所以佢先願意將佢嘅戰利品呢同你分享噶。如果你呢個時候責怪佢嘅話呢，佢會好委屈、好難受噶噃。咁如果貓咪呢真係好中意你，認定你係主人嘅話呢，佢可能呢未有耐就會聽到你嘅腳步聲喺門口等定你噶啦。嗱，其實作為10大最好養嘅寵物之一，貓咪嘅聽力同埋嗅覺咧都係好靈敏噶。唔單止佢聽力啦，係我哋人類嘅2倍啦，而且佢嘅嗅覺咧亦都唔會比狗狗差噶，可以分辨到至少2萬種嘅味道，係2萬種啊！咁所以嘅話，如果你係佢主人啦，當你翻嚟未入門口啊，喺個走廊度啊，佢可能就已經馬上咧知道咗噶啦，於是就會開始咧隔住個門喺度等你啦，甚至乎咧就已經開始喺度喵喵叫下，話俾你聽，哎呀，好開心啊，你翻嚟啦咁樣。其實佢咁樣做咧，都係喺度歡迎緊你翻屋企噶。咁所以你千祈唔好一開到門之後就話，哦，你做咩喺度叫啊？咁其實佢哋係想歡迎你啫。咁有啲貓咪咧係中意你嘅時候咧，佢仲會走嚟輕輕咁咬下你噶，譬如擔住下你嘅手指啊咁樣。咁無論佢係舐啦，或者係輕輕咁咬啦，其實呢啲咧都係貓咪喺細個嗰時係食奶嘅時候嘅動作嚟噶。咁所以如果你屋企嘅貓咪喺同你玩嘅時候，輕輕咁咬住你，其實係表示好親密嘅舉動嚟噶。咁當然啦，有啲貓咪咧玩到癲晒，玩到創晒，可能亦都唔知輕重吓。有時一咬落嚟，真係幾痛下噶。咁有時佢一手搲落嚟，真係個爪咧會拉到少少，甚至乎會搲到痕出嚟噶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唔好話太大聲咁樣去鬧佢啦。咁但係咧，亦都要適當咁樣咧去話俾佢聽，咁樣做係唔 OK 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佢覺得好玩嘅話咧，佢就會變本加厲，以後咧佢就唔識得適可而止噶啦。所以唔需要話大聲喝斥，但係一定要嚴厲批評，同埋要話到俾佢聽，咁樣做係唔好噶，而且咧有機會好傷害到下。咁所以嘅話咧，亦都要慢慢咁將佢訓練調教翻好，有一啲嘅生活習慣需要調理嘅就要調理啦。咁仲有一樣就係，雖然啦，貓咪睇落去有時覺得佢好高冷啦，因為其實佢天生就係十分高傲嘅一個感覺。不過如果你屋企嘅貓咪能夠每時每刻咁跟住你嘅話咧，咁應該講佢就認定你係主人，打風都打唔甩噶咯噃。嗱，咁貓咪認定你係主人，其實佢就會非常之好啦，對你又好啦。咁希望你咧，亦都會係一個主人咁樣去對待翻佢啦，將佢作為一個家人噶。
咁今期嘅節目啦，就同大家分享咗幾樣嘢啦。一個就係貓咪點解會打呼嚕呢？係生活習慣啦，淨係身體有問題啦。第二個就係話，點樣可以避免貓咪走上你張床去屙尿呢？咁仲有一樣嘢就係話，點樣先知道究竟貓咪有冇將你作為主人咁樣嚟去對待呢？咁希望今期嘅節目可以俾到家有愛寵嘅你一啲有用嘅資訊啦。多謝你收聽本期嘅寵愛有家節目，我係譚敏賢，我哋下次節目再會，拜拜。